唔好講笑，飲返啖先。靚女打卡啊！大家好，廣州之旅2日1夜嘅行程，第2日首先呢就去永慶坊嘅東湖酒家嘆個早茶先，之後再去埋呢個李小龍故居，然後呢就行去呢個沙面島度搭一搭呢條沙面西橋。跟住呢，就去呢個星巴克度嘆杯咖啡，再行下沙面島，睇下呢個白天鵝賓館同埋呢個元江西路。大家早上好，今日係1月27號星期一，時間早上8點02分。呢度呢就係廣州嘅蓬萊路啊！嗱，沿住呢條路呢就可以去到我哋今日第一個目的地永慶坊啊，即係東湖酒家嗰度啊。嗱，呢一條咧就叫做蓬萊西大街啊。咁廣州嘅街道咧好多都係咁嘅，中間咧就行車，兩邊咧就單車。咁呢邊咧就係行人路啦。嗱，呢度有間詠春拳啊，蓬萊詠春拳術會啊。嗱，舊式嘅老廣州呢，都有一啲電商呢係外露咗出嚟嘅。嗱，就嚟到呢，我哋要去嘅目的地啊，廣州非遺街區啊，永慶坊啊。嗱，我哋由呢度行入去啦。非遺街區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度永慶坊啊！嗱，呢個方向繼續行呢，就會去到東湖酒家㗎喇。
嗱，前邊咧有一道拱橋啊。嗱，我哋呢家去緊呢個東湖酒家，往這邊走啊！哇！呢個景色幾靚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東湖酒家啦。喂，你好，呢家有早茶飲啊？有。好。嗱，呢度就係東湖酒家，入邊係咁樣噶啦。嗱，上到嚟2樓啦，呢度。唔使啦，唔使啦。東湖酒家嘅2樓，行個圈圈先。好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廣州好出名嘅東湖酒家，地點咧就位於呢個永慶坊啊。嗱，一邊嘆茶，一邊咧望下出邊嘅風景咧，真係靠得住嘅。係，唔該你。幾位啊？1位啊。我咧就坐喺呢張台，有興趣咧就過嚟一齊飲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點心嘅價錢啊！啊，小點啊、大點啊、中點啊、特點啊嗰啲咩價錢就係呢個啦啊，呢度。嗱，如果呢個大眾點評咧收藏同埋打卡咧，仲送1碗紅豆沙。
嗱，呢家睇佢啲餐單咧，大眾點評咧點嘅蝦餃咧就13個8，其他咧都係原價嚟嘅。咁啊，琴日食晚飯咧就去另一間酒家，就喺沙面嗰度嘅。咁佢其中一個菜式咧就係荔枝蝦球。原來呢度都有荔枝蝦球啊！你好啊，我想問咧，我用呢個大眾點評咧點呢個蝦餃咧，使唔使點嗰個台號㗎？唔使，你咪確認交易之後，佢出嗰件碼號攞機會就算。哦，OK， 好，唔該你。咁咧我就用大眾點評咧就點呢個蝦餃就抵些少嘅。咁你冇理由抵些少都喺呢間酒樓出嘅。你冇理由唔用大眾點評㗎，係咪先？嗱，佢呢個咧就出咗個碼啦，跟住咧就幫我係掃一掃，跟住咧就嗌多個好牛腩麵，就同埋鳳爪啦。好好，好，飲啖茶先。咁呢個牛腩麵咧就到咗啦，呢家咧就食牛腩麵先。咁咧蝦餃咧亦都係到咗。咁我呢個蝦餃咧就大眾點評嗰度買嘅，就係13個8。嗱，試下鳳爪先，鳳爪都嚟咗啦。嗱，鳳爪咧都幾腍嘅，但係食落去咧就係會覺得係上次去陶陶居嗰個咧就會好啲啊，個味道咧比較似香港口味。嗱，東湖酒家咧就飲完茶啦，咁咧我都係嗌翻上次去陶陶居食嗰啲嘢啊，唔知係咁啱得咁巧定乜嘢啦。但係整體上咧，佢係唔及得陶陶居嘅，佢啲嘢只可以話係可以啦嚇，但係陶陶居我上次食咧，即係我覺得真係好正嘅。呢度咧就係賣點咧就係出名啊，呢度東湖酒家歷史悠久啊，
咁但係咧，你睇翻樣嘢，佢價錢咧都唔一樣㗎。因為上次咧我去陶陶居咧，都係食呢3樣嘢咧，埋單咧就110幾人仔㗎。咁佢呢度咧，我有冇聽錯啊？嚇，51蚊啫喎。咁點解會51蚊咧？因為其中蝦餃咧，我就係呢個大眾點評度買嘅，即係大眾點評嗰度落單啦。咁但係都喺呢度出品㗎嚇。有啲人唔明白咧，就以為大眾點評買係咪喺呢度嘅，都係一樣嘅。嗱，行到嚟呢度咧，就有一個叫做李小龍祖居啊。真的嗎？呢一個木樁咧，唔知係咪李小龍用過嘅？嗱，有啲旅行團啦。所以我們現在腳踩到的是筏石街啊，我們一起來走走看看筏石街，來這邊請。咁咧，我哋由呢個永慶坊出翻嚟之後咧，就係咁噶啦。呢度見到咧有個像啊，詹天佑像啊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中國鐵路之父啊！呢個中國鐵路之父啊，詹天佑啊！呢家呢個地方咧，就係黃沙水產交易市場啊！睇下幾多貨車進入啊！嗱，呢一度咧就叫做623路啊，一邊咧就去呢個漁光西路，即係我尋晚去過嘅嗰度。另外一邊咧就去黃沙大道。咁咧呢一度咧，其實咧就已經係沙面島嚟噶啦。嗱，有條橋咧就係搭過去噶啦已經。咁我哋唔行呢條橋。嗱，我哋向呢邊行咧，就去呢個沙面西橋。嗱，尋晚咧我亦都入過嚟沙面呢度咧，就去一間酒樓度食飯嘅。咁啊，因為夜咧，所以我就冇點影到啲乜嘢。咁我呢家咧就一路行咧，就會去到沙面西橋噶啦。嗱，呢一間咧就叫做大顏色科技啊。嗱，前邊呢度咧就係沙面西橋啦。呢條橋咧就喺廣州咧歷史悠久噶。
嗱，睇下沙面嗰啲建築物啦，真係古色古香啊！咁我咧都由呢個沙面西橋嗰度咧行過去，一條咁有歷史價值嘅橋咧，經過冇理由唔行嘅。沿途都好多人打卡啦。嗱，呢個沙面島咧，佢個全名咧就沙面人才休閒島，好多人打卡啦。即係嗰次我哋都。嗱，好多人打卡啦。嗱，呢個位咧就好多小朋友啦。来了，看老爷。看了吗？嗱，呢一間咧就係星巴克啦，好大間嘅呢間，有2層㗎。我哋都行入去啦。嗱，地下嘅環境咧就係咁樣噶啦，幾咁悠閒啊！嗱，入到嚟呢度。呢度咧就係廣州沙面島嘅星巴克，好多人啊！今日係星期一嚟喎，咁多人。嗱，呢度咧有啲西餅啊、蛋糕啊、麵包賣嘅。你想拿小杯子裝還是紙杯裝啊？嗱，呢度沿住樓梯咧就上去2樓。2樓咧就唔多人喎，可能咧都出晒露台嗰度啊。
嗱，出邊露台嘅環境，整翻杯坐喺度都好喎。嗱，另一邊門咧個露台好細啊，呢度，另一邊呢度就好細噶啦。嗱，我都整翻杯啦，坐喺2樓度。呢個係乜嘢啊？比利時黑巧拿鐵啊！嗱，唔好講笑，飲翻啖先。靚女打卡啊！好啦，星巴克咧飲完咖啡以後咧，我哋又去另一個點啊！嗱，呢個沙面島嘅建築物咧，真係非常之靚啊！好似啲城堡咁啊！嗱，呢度咧就係廣州白天鵝賓館啊！嗱，影下沙面島嘅日景啊！嗱，呢個係咩？呢度沙面賓館啊！咁咧，琴晚咧我就喺呢間陶然居度食飯啊！咁咧頭先咧就影完白天鵝賓館嗰邊咧，跟住咧就沿呢一條橋，跟住咧就上天橋啊！上天橋咧就去返呢個黃沙地鐵站啊，回程啦！落到呢個領展廣場啊，唔好聽錯，唔係領匯啊！呢個領展廣場咧就係廣州黃沙站啊，咁我哋咧就搭1號線返呢個廣州東，然之後再搭呢個火車落深圳。嗱，呢個領展廣場出邊咧有一間蔡瀾點心啊。想點就點啊！阿菜散啊！
嗱，呢個就係廣州黃沙站嘅領展廣場啊！呢間咧又係 DJI 啊！哇！呢間賣嗰啲露營啊，嗰啲御寒嘅用品喎，成個隻營都喺度啊！睡袋啦，呢啲係露營用嘅。仲有呢啲咧就係行山嘅頭燈啊！好大啊！呢間嘢係咁意影下算啦。嗱，搭地鐵咧就往呢個方向走。嗱，我哋咧就搭廣州東站方向。嗱，車到啦。上車啦！咁咧到咗廣州東站啦，準備咧就轉火車㗎啦。嗱，廣州火車東站啊！嗱，出閘先啦，地鐵出閘先啦。跟住咧，搭呢個廣州火車咧，往呢邊走。廣州東站啊！嗱，今天我要上嘅火車咧就係那個 C809啊，就3點07分啊，1號候車室啊。回鄉卡。嗱，咁呢個咧又嚟到呢個候車室啦，1號候車室啦。大家有耳熟能詳㗎啦，睇住呢個屏幕上幾 Q 多人啊！回程啦，廣州東站上車啊！嗱，時間咧4點10分，返到嚟深圳啦。我哋坐呢架車，對面呢度咧就有一架綠皮火車啊。我哋看，這裡說什麼啊？來了就是深圳人啊！好啦，廣州2日1夜，
到呢度啦。